淨係好好聽啊餘額，即係話好似學校有好多空餘嘅學額，但係其實可能係1年班有張凳，3年班有2張凳，4年班有2張凳。喂，但係你要記住呢扎你建議佢留校嘅全部都係18歲讀完中3噶啦，你係咪叫佢翻去讀1年班啊？翻去坐2年班。女士，我要問清楚先啊！我哋當一間學校有300個學生，有學生嘅學位學額先啦，係嘛？咁當然咧，個學額嘅意思就1年班、2年班、3年班一直數上到上邊嘅時候咧，就每一班有時即係入收生係個數字唔同㗎。咁嗱，假設啦，如果我係12年3、12、3年班咧，每一班裏邊咧，我係有6個位嘅，我有18個餘額啦，啱唔啱啊？好，但係我去到呢個中3或者中4或者中5咁先算啦吓，到18歲上嘅時候咧，我就冇餘額嘅。咁問題就係出嚟啦，就係如果你係間學校本來有20個學生係讀緊呢一班嘅話，咁升上去應該都係20個位噶，即係唔會少到噶。係啊。咁點解又會有多咗人出嚟，又要申請餘額咧？呢個咧，你識問我已經覺得你好聰明噶啦，主持人。其實係好複雜嘅，其實喺特殊學校裏邊咧，唔同一間主流學校嘅，坦白講，年年都有唔同嘅殘疾細路仔嘅數量啦。坦白講，好似正如我哋肢體傷殘咁，其實有時會係有一個年度係會比較多呢啲肢體傷殘嘅小朋友。OK， 明白。有啲年度係會少嘅。咁所以咧，呢個數字咧係唔等額㗎。即係嗱，比如你而家講1年班今年有咁多個，等唔等於出年入嚟學校讀1年班嗰啲有咁多個咧？可能唔係，即係可能收唔足嘅。係啦，咁即係話點解我會講話1年班可能會有餘額咧？即係話舊年有10個同學係入嚟讀1年班咁計啦，但係唔等於出年有10個。唔係，我明嗰點啊，但係我講緊咧就係我哋去到最收尾嗰幾年啦，大概17、18歲咁先算啦，好啦。咁17歲嗰年咧就有30個學生，18歲嗰年咧就有20個學生。咁唔會嘅。即係例如一路升上去，因為佢係佢一路喺學校讀緊㗎嘛。係咪冇錯啦？咁一定係上面嗰班一定係空㗎。空嘅時候，如果今年我係收咗30個學生，咁明年我咪嗰30個學生咪升上去咯？唔會話明年上邊嗰度咧就俾翻20個位你，唔會㗎。嗱，我又唔知可唔可以咁樣解俾你聽。係。佢好得意㗎啦。我哋過去咧即係好努力去明白呢個圖畫點解搞到而家啲學生係冇學啊。亦都有啲學生變咗次等學生嘅，即係咁。比如我哋肢體傷殘學校咁計啦，我哋係10個學生一班嘅，咁咧就如果我哋咁啱得咁巧係100個學生啦，咁好啦，到每年嘅1月咧，學校就要你教育局要你學校上報，你有幾多個18歲嘅學生？咁你比如你嗰年咁啱得咁巧有10個係18歲嘅話，咁好啦，咁你嗰年你1月上報俾佢啊嘛，佢4月咧就會話俾你聽，你9月咧。係得翻9班啊，因為你有10個係18歲，即係話你9月你唔再係有10個班房開放啊，係得翻9個班房開放啊。嗱，佢呢個呢就係涉及佢每年喺度咁樣殺班呢，令到啲學額緊張到不得了噶。咁好啦，咁你諗下，到咗4月嗰陣時，佢話俾你聽，你得翻9班喎。咁你諗下，你到9月翻學嘅時候，你有冇可能收翻呢一紮18歲嘅學生讀咧？就係變成今日佢講嘅用餘額啦。係咪即係你意思即係話佢好似金字塔咁，越高佢就越收窄佢啊？係咪咁嘅意思？係啦，佢每一年都喺度咁樣啄班啊。點解佢要咁做咧？其實你即係如果你我明白，如果你話以往嘅時候有話即係唔係334嘅時候就話你即係由 Form 5上到去 Form 6、Form 7嗰度咧係少咗人嘅，因為你高中係少嘅咁。但係而家唔係啊嘛，而家334啊嘛，咁你直上噶嘛。係咯，咁冇理由又咁樣噶。係啊，我哋你知唔知家長咧？我覺得我哋真係唔夠佢講啊！我都知道我哋咧解極啦，我覺得可能市民啊都或者成咧，其實真係好困難明呢樣嘢噶。所以正話阿周生你識金文，我已經覺得你好好噶啦。係啊，你去嘗試去揾個原因啊。其實我哋都好唔明，你年年係咁樣殺，每一年你都將18歲嗰紮嘅人頭數走咗之後，你就刪咗佢個班房喎。你係刪咗個班房喎。咁你舊嗰啲根本亦都冇可能有餘額收到你，新嗰啲學生即係話細嘅學生入嚟讀1年班嗰啲，亦都根本亦都冇學位入嚟讀噶嘛。咁係咪嗰啲學校越收越少人呢？唔係噃，因為佢底下開翻班。唔係噃，佢
佢目的係推啲乜嘢？佢嗱，當然我哋要睇闊啲啦。咁我覺得作為教育局，佢會睇得闊嘅。我希望有一啲人出到去主流學校讀啊嘛，或者係一個咁嘅因素啦。以致佢做一啲咁嘅行動啦。咁但係我覺得就話，如果有啲學生佢真係需要入嚟特殊學校讀嘅，你都不能夠咁樣殺咗特殊學校嘅班㗎。因為真係要排隊入嚟讀書嗰啲呢，其實都有呢個需求嘅。有啲學生呢，其實家長又都好明白呢，其實佢難以出去融合到讀嘅。但係好可惜呢，其實教育局亦都喺而家嗰度喺某程度呢，亦都好似搞到啲幼兒中心嘅細路想入嚟特殊學校讀呢，都好似好緊張咁。好似冇位㗎，未必有㗎，好緊張咁。咁你諗下，一個家長如果覺得可能佢都可以去試下嘅，反正都要排隊，都唔知點算好啦。咁的確係唔簡單嘅。何女士，我明白，其實嗰個即係申請入去讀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學校，其實係嗰個唔係人多位少嘅。其實係唔係足夠嘅？係足夠㗎。係足夠嘅。你不如你事後問下教育局呢幾年殺咗幾多班啦？佢冇殺校，但殺班。係啦，殺咗幾多班？由你5年前啊，唔好講咁耐啦。5年前特殊學校有幾多個學位？到今時今日，你係少咗學位定多咗學位？你就明白我哋究竟個學位係點解會有一個緊張嘅情況。而家你喺呢件事上面做學校嗰啲又好難做啊！我哋好明白嘅，好為難啊！機構真係辦學團體，而家我哋都睇到個背後圖畫，就係話，亦都明白有啲辦學團體呢，叫做礙於政府嘅淫威，根本就唔敢出聲。我諗如果你睇到我哋琴日嗰張所謂聯署聲明裏邊，你睇得到噶啦，黑白分明嘅，邊啲人係願意出嚟為一啲不公義嘅嘢簽個名落去。我哋好多謝好多好有代表性嘅人，佢都願意出嚟支持。特別係一啲團體，真係表達到邊啲係忠，邊啲係奸，同埋邊啲係礙於佢嘅淫威，連一啲咁大是大非嘅嘢都唔敢表態。我哋好難過㗎。琴日你哋出咗一個報紙，係有個聲明，係啊，我哋真係要夾錢啊，冇辦法。標題就叫做18歲冇書讀嚇。係啊。全港今年全港推行新高中學制呢，但係呢智障學生就要被教育局進行年齡審查，部分超過咗18歲嘅學生呢，就唔能夠升讀新高中，立即冇書讀。智障學童需要比一般學童有更長嘅學習時間。如今教育局就反其道而行，我哋實在不明白啊！咁就有一班嘅家長社會人士關心智障兒童嘅人士就聯署，其中有啲我見到係有啲團體，包括呢個香海正覺蓮社啊，係啊，國光法師都好有心，同埋香海正覺蓮社佛教普光學校家長大師會啊，睇嚟呢間學校佢哋嗰啲當辦學團體比較熱心喺呢件事上面。係，如果冇一個勇氣咧，嗰件事係啱都好啦，係唔敢出嚟講噶。我好多謝有啲好似阿陳日君、阿司徒華嗰啲，佢哋真係，我哋好多謝佢。係，我哋好多謝你啊，何女士吓。多謝兩位俾機會我哋繼續講。咁係，同我哋講咗嗰個情況啊。剛才係香港肢體弱能人士家長協會副主席何寶貞女士講過關於智障人士嘅18歲以上嘅就學。